喂，姐姐早晨啊，早晨啊，太你太，好嘛？好，姐姐啊，可唔可以介紹你自己啊？可以啊，我叫係 Kiandy 啊，我而家係43歲，我結咗婚啦，我有兩個小朋友，你已經喺邊度經驗咗嘢啊？我又係新加坡2年，跟住咧係香港係十二年十二啊，年啦，係啊，好啦，你追憶喺新加坡咧，老班屋企有幾多人啊？有4個人啊，咁你喺嗰度追憶係咪講英文啊？係啊，So in employer house is got how many person, right? yeah, Who are have they? madam, sir, grandma and one kid. Okay, so your mom and sir, are they go to office every day? Yeah, And how old the children? have 4 years 4 old. years old. Yes, This is boy or girl? it's girl. And how old grandma? 90 years old. Grandma still healthy? Yes, it's healthy. Okay. So you work in Hong Kong for 12 years, right? Yes. 即係喺香港12年咧，你做嘢幾多僱主啊？有3個僱主啊，第一次僱主咧，老闆頭機有幾多人啊？有4個人邊個係啊，嚟㗎？係先生太太同埋兩個小朋友啊。先生太太係咪返工啊？係啊，咁兩個小朋友咧幾多歲㗎？係3歲同埋4歲㗎，男仔女仔啊？係男仔啊，咁咧第一次個僱主咧，老闆頭機有幾多人啊？有4個人啊，都係4個人啊？係啊，邊位嚟㗎？係先生太太同埋兩個小朋友啊，兩個小朋友幾多歲㗎？係6歲同埋8歲，男仔女仔啊？係女仔，女仔啊？係啊第三次嘅僱主都，你係咪照顧小朋友啊？係啊，幾多小朋友啊？係兩個小朋友幾多啊，歲啊？佢哋？ 6歲同埋8歲啊，姐姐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啊？你嗰個僱主都係照顧小朋友嘅，係啊，你點樣照顧小朋友啊？要準備佢哋衫，跟住陪佢哋係玩，跟住送返學放學，跟住咧係俾佢哋食飯咁。好啦，你係送小朋友返學嘅，你其實平時咧，你點樣送小朋友返學啊？行路咧，或者搭巴士咧，或者搭小巴咧？有啲行路，有啲係搭巴士㗎。喺香港做嘢，你有冇廚飯俾先生太太啊？係啊，有。你食啲煮乜嘢啊？有係炒飯、炒麵，係蒸魚、蒸蛋、煲湯咁。你識唔識開雞絲米鬆啊？我食㗎。姐姐如果喺香港有啲老闆想請你做嘢，要嚟照顧小朋友咧，你得唔得啊？得。如果先生太太要嚟照顧女人㗎咧，都冇問題㗎。你中唔中意小朋友啊？我中意啊。如果先生太太唔得閒俾你放假，咁賠翻嚟錢咧，你得唔得啊？得。如果先生太太俾你2次放假，第二個2次賠翻錢咧，有冇問題㗎？冇問題㗎。好啦，姐姐唔該晒啦喎，至今喺香港。再見啦，先生太太。